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咁而家我就開大咗個火啦，咁就燒熱咗隻鑊，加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落去啦。用啲油潤咗個鑊之後呢，我會熄返個細火啦，跟住攤返凍個鑊同埋啲油佢啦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切幾片嘅薑片啦。我煮餸嘅薑呢係唔中意去皮嘅，咁我覺得冇咁燥咯。擺啲薑落嚟。keep 住個細火爆佢大概2-3分鐘啦，我要用油溫咧嚟激發薑嘅香味嘅。跟住咧，我呢度準備咗一嚿仔嘅鹹魚啦，大概50-60個 gram 左右啦。將嚿鹹魚擺埋落嚟一齊炒香佢。keep 住用個細火啦，將佢煎下佢又炒下佢咁樣啦。咁我呢嚿呢就梅香鹹魚嚟嘅，咁我就習慣將佢整到細細粒咁樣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喺留言區度寫低你嘅問題啊，我會非常樂意同你哋一齊討論㗎。我呢度呢準備咗一塊雞扒啦，大概300-400個 gram 左右啦。將塊雞扒去咗皮之後呢，我就將佢切成一粒粒嘅雞肉粒啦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你哋平時點樣煮雞扒㗎？祝你哋今日過得開心愉快。我呢度用嘅呢係雞髀扒啦，因為我覺得佢比較嫩滑啲啦。咁若果你哋唔中意嘅話，都可以轉成雞胸肉啊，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甚至乎呢，轉成豬扒啦，或者係梅頭啦，都係 OK 嘅。我會用1個茶匙嘅糖啦，1/3個茶匙嘅鹽啦，同埋1個茶匙嘅蠔油啦，最後會落多2個茶匙左右嘅油落去。啲雞肉粒咧係唔使等時間去醃佢嘅，將佢同啲調味料撈勻咗之後咧就可以拎去煮噶啦。哇，隔離煎緊嗰啲鹹魚好香啊！將啲雞肉擺埋落嚟煎下佢先，等佢索下啲鹹魚嘅味道先。將啲雞肉同鹹魚炒勻佢，等啲雞肉更加容易吸收鹹魚嘅味道啊。keep 住用細火，將啲雞肉煎佢2-3分鐘，等啲雞肉更加香啦。煎緊雞肉嘅時候呢，我會切少少嘅配菜啦。我呢度有條紅蘿蔔啦，咁我大概會切佢1/3條左右啦。我會將佢切成一粒粒咁樣啦。配菜方面呢，唔一定用紅蘿蔔嘅。如果你唔中意食紅蘿蔔，你可以轉成啲菇啊，或者係雜豆啊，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跟住呢，我呢度就仲有幾棵菜心啦。咁我呢啲菜心都比較粗嘅，咁我就會將佢1開4先，然之後都係將佢切成一粒粒嘅。咁我呢幾條菜心呢，其實係尋晚炒剩嘅。咁若果你手頭上係冇菜心嘅話呢，都可以換成其他嘅蔬菜嘅，例如好似青豆啊，或者係蒜心啊、韭菜花啊，呢啲都可以嘅。呢碗飯呢，就尋晚剩低嘅，咁我就啱啱擺落微波爐嗰度叮咗1分鐘啦。咁而家就打2個蛋落去撈勻佢啦。若果你係用新鮮飯嘅話呢，咁就唔使叮噶啦，直接將2個蛋打落去，跟住撈就得噶啦。撈勻咗啲飯之後呢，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哇！啲雞肉同埋鹹魚已經煎到好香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就開返個大火啦，將啲紅蘿蔔粒啦同埋菜心粒啦都倒埋落嚟一齊炒下佢啦。啲配菜呢就唔需要炒太耐嘅，見到佢炒到微微地開始出水呢，就差唔多可以上碟噶啦。就好似你哋而家畫面見到咁上下嘅狀態就 OK 噶啦。咁我而家將佢拔起咗去備用先，跟住開返個大火，將洗乾淨咗嘅鑊呢加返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落去燒熱佢啦。將頭先撈好咗蛋嘅飯倒落嚟，我要將佢炒到好香嘅。用不鏽鋼鑊嚟炒飯呢，千祈唔好心急，要用細火慢慢炒，咁樣呢，佢先至唔會黐鑊，唔會燶㗎。睇下啲飯每一粒都有蛋包住佢㗎，幾靚，而且佢仲係粒粒分明嘅添。將頭先炒好咗個配菜倒埋落嚟，同啲飯一齊炒返均勻佢啊！因為我啲飯係冇落任何調味料嘅，
所以我會將配菜同飯盡量炒均勻佢啦，等啲飯呢可以吸收到鹹魚同埋雞肉嘅味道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熄火上碟噶啦。好香啊，已經好想食啦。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呢？不如今晚就試下整呢個咁簡單嘅炒飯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